創作嘅歌，我係真係嗰晚先知道。咁我而家呢一刻咧，亦都想又再帶一位朋友上嚟。咁而佢咧，亦都係一個創作歌手咯。咁所以我就想同佢 share 呢個舞台，咁大家可以睇到我嘅世界之餘，亦都可以了解下佢嘅世界。咁我哋今晚係 Star Night， 佢有一首歌我好中意，係同月亮有關嘅。
個半月，但係因為以前有錯開啊嘛。OK。你係咪想試下一次？我覺得你應該會太 crazy。冇嘢冇嘢冇。嗱，我下次開 show 俾你。下次開 show，我請你做嘉賓。咁你都會做嘉賓嘅。好，應承。而家。我想講翻正經嘢。係。就係嗰啲好唔正經嘅，你都知。我都知係唔正經。我平時都唔會咁樣，但係因為真係嗰條片我見到，覺得一定係 AI， 但係我用 AI。係。咁真係出唔到。但我想講就係即係頭先我哋唱歌嘅時候出嚟咧，我就令到我諗翻5年前。我唔知你記唔記得？我哋5年前咧，我唔知在場有冇朋友嚟睇過我哋嘅 show 嘅。我是現場做咗2場嘅，同埋當時Edward都係做緊呢樣嘢。Yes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咁我記得當時咧，其實嗰場 show 咧，我係好緊張嘅。因為係我第一次做一個咁大嘅 show， 咁大嘅場地啦。咁我自己係冇乜經驗啦。咁我知道當時你出道嘅時候，其實唔係出咗好耐嘅。咁我記得當時我哋就我哋要做呢個 show 啦。咁我哋喺個台度又點算咧？因為我哋兩個都比較係內向啲嘅嘛。係啊。咁我又唔係好識講嘢。而家嗱，你睇佢哋整呢度人少少，靜啲，我哋方便傾偈。係咪好靜？有啲靜。係啊，我哋可以慢慢傾。多謝。我記得嗰一次就係有少少 awkward， 因為我有啲唔係好識交氣氛，唔係好識講嘢。但係我想講嘢 ，fast forward 5年後到而家，即係我諗唔係淨止我自己，我相信所有觀眾都見到陳卓賢一步一步嘅進步。而今時今日係喺啟德 Arena 開廣場演唱會。I'm so proud of you. Thank you. 多謝。我希望你今晚都會 enjoy 呢個舞台。我上次其實我同你唱歌係喺你嘅 concert。係，咁嘅時候。咁即係我哋而家啱啱有 Thank you for us 嘛，即係以後開 show 都要請大家咁嘅意思啦。我想㗎，但我知道陳卓賢好忙啊嘛，又要拍電影啦。你要出咁多歌係咪？我梗係留日子俾你啦。唔係㗎，你講㗎。我 reserve 俾你。哇，佢講嘅證明嘅。但係到時嗰個字幕可唔可以除咗拼音有少少中文字？我盡量啦。我知道頭先你望咗啲拼音，我知道你差唔多係即係投入到隻歌係咪？你未至於嘅，但係我爭啲睇唔出。下一次我學少中文帶你做監。好，咁我都學埋啲拼音。我哋好啦，咁而家交個台俾你，好唔好？好。Thank you， 你哋教唔教小細個嘅？啲後老細好衰啊！咁我知道今次依然嘅 show 嘅主題係 growth。咁所以我今日咧我就選擇揀咗一隻同時間啦、同成長有關係嘅一隻作品。而呢隻作品每次聽咧，其實都俾一啲好多鼓勵俾我啦，或者一啲即係提醒我去好好把握時間，要做一個自己會滿意嘅一個人咯。咁所以喺度送俾大家呢一隻歌，在最好的時間，最好的。最好的你製造了轉機，如
風聲早已同是你，為何平凡一世？為何讓你的青春一再消逝？枯萎付出一切，捉緊美麗。我當日不要浪費，相互你的不快記憶牽制着你。別教美好遠離，然後空手老死，麻木活着太可悲。請配合時機，最好的你締造了心機，要我信到徹底，你一生有你救起。